我是邊個？我是2013年恒大翻譯學院畢業生 Benson。其實21世紀的科技和我們現在的翻譯工作，大家的關係已經是密不可分的。其實我們需要用一些翻譯軟件去協助我們翻譯的工作。為什麼會用這些翻譯軟件呢？除了可以令到我們的時間性會快了之外，準確度也會加大。為什麼會選恒大的商務翻譯課程呢？其實是因為香港其他不同的學院都沒有舉辦過類似的翻譯再加商業元素的課程的。咁另外，因為依個課程裏面有好多涉及科技嘅元素，譬如電腦輔助翻譯嘅課程，所以我自己個人就比較有興趣去修讀呢一啲科目。我最喜歡嘅地方係 intern 房啦。首先 ，intern 房其實係我學得比較多嘢嘅地方。咁我哋可以透過同即係聽唔同同學嘅佢哋嘅 assignment 咧，可以彼此之間互相學習。恒大翻譯學院。創立全港首個結合商業與翻譯的專業培訓課程，同時更引入先進科技，推動嶄新和最尖端的電腦輔助翻譯。翻譯學院亦都緊貼時代脈搏，因應近年新媒體的興起，特別開設了遊戲本地化和社交媒體翻譯等課程，幫助學生朝著不同的方向發展。我嗰陣時去咗英國嘅 University of Westminster， 同學咧就嚟自五湖四海嘅，咁我自己就有比較深刻嘅文化體會。我依家主要係做一啲翻譯嘅上市文件啦，譬如一啲 IPO 啦，譬如一啲年報啦，甚至乎 announcement 啦等等嘅。我喺恒大學咗唔少嘅翻譯軟件，去幫助我哋翻譯嘅。咁正正就係我依家工作上面所應用到嘅嘢。香港咧就對於依個商務翻譯嘅專才，其實嗰個需求係好大嘅，配合到我哋依個行業嘅一個精準度，真係依然都需要人手去做依一個工作。科技嘅翻譯嘅話，其實係一個輔助嘅角色，多一門嘅技能，當然係對同學一定有好處嘅。恒大翻譯學院將翻譯、商業和科技三者結合，切合業界需要，成就多元翻譯專才。恒大人 Lead to Lead。